大家經常聽到騙案，但係你哋又知唔知每類騙案係點樣呃人呢？唔熟嘅話，隨時會被騙徒揸中。今日我哋就用釣魚詐騙短信呢類騙案考下大家。你好啊，你有冇聽過釣魚短信詐騙？有。咁你知唔知道騙徒嘅作案手法呢？即係可能話你個 M con 就係到期啦，然後就叫你點入去嗰條 link 啊，其實嗰條 link 係假嘅，係想呃走你啲錢咁樣咯。咁咧，依家我會用快問快答嘅形式啦，問你5條問題嘅，你覺得邊啲係一啲嘅釣魚短信詐騙嘅作案手法？你認為係嘅時候咧，你就答我係，唔係就唔係。咁答啱越多咧，就證明你係越精明啦。咁第一條啦，咁最簡單嘅釣魚詐騙短信咧，係咪會附帶連結嘅咧？係。好，第二條啦，詐騙短信淨係會冒充機構積分即將到期嘅內容，你覺得係定唔係咧？唔係。第三條咧就係話騙徒會利用一啲假冒唔同機構嘅 APP 去呃啲事主，係定唔係咧？係啊。係。咁詐騙短信以緊急或者限時嘅內容去誘騙一啲嘅事主點擊連結，你覺得係定唔係咧？係，因為我媽都試過，點咗去就以前係假網站。咁最後一條啦，騙徒最後咧淨係會誘騙事主輸入銀行帳戶資料去騙取款項，咁你覺得係定唔係？係嘅。係嘛？你哋覺得啱咗幾多條啊？全啱。你咧？全啱。你就打咗2條，即係錯咗3條，答中4條，即係錯1條。你覺得你係錯邊條啊？最尾嗰條。睇緊片嘅你又答啱咗幾多條呢？下集講答案，記得留意思健資訊啊！